小袁姐姐，我係阿貴啊。我唔知道你邊個啊，貴。喂喂，喂，你係咪喺屎坑啊，貴啊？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啊，小袁姐姐。係上邊嗰個係邊個嚟㗎？插插聲嘅。喂，做咩啊，貴？你喺邊個咪啊？我抌翻一個落去先得。唔使問阿貴啊，咁我唔問啦。點解唔使問阿貴啊？阿貴做乜鬼啊？貴？喂？叫你，我前幾日上過你直播間啊，我叫你幫我連嗰個蔡玉珍上嚟，有冇幫我連到啊？我唔知喎，我唔知喎，上面有個連咪佢唔出聲嘅喎。喂？佢叫咩名啊？蔡玉珠。你叫佢到底叫蔡玉珠啊，定係叫蔡玉珍啊？蔡玉珠，睇清楚，睇清楚啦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嚟啊！上邊嗰個係邊個嚟㗎？阿貴，你約咗佢上嚟係咪？咁我約咗嗰個蔡玉珠上嚟，佢有冇上嚟？你等下嗰隻蔡玉珠先好唔好？你發個信息俾佢啊，因為我見唔到人連咪啊。你睇下嗰隻玉珠連咗上嚟未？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。呢個蔡玉珠啊，蔡玉珠，蔡玉珠，你等等我，因為我冇見人嚟連咪啊。你等等嗰隻蔡玉珠好唔好？你約咗個蔡玉珠啊？你等等我啊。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貴，你等等我先啦，因為我見唔到你約咗佢未？佢連咗上嚟未？你發個信息俾佢啊。約咗啦。嗰隻蔡玉珠喺咪直播間？你打個1，我連你上嚟啊，蔡玉珠。蔡玉珠，蔡玉珠啊，蔡玉珠，你可唔可以打個電話過去啊？如果咁，阿貴啊。我打個電話俾佢啦。你快啲啊。好。你唔使咯，有個匿名連上嚟啊，阿貴啊，貴。你等等，係咪你嗰隻蔡玉珠嚟嘅？喂，小娟姐姐。係你好，你咪嗰隻蔡玉珠啊？唔係你係玉珠係咪？係啊，我因為唔係好識練啊，係我男朋友叫我練上嚟噶。你啱先咪練過上嚟噶，定係唔係你而家先練啊？我啱先練過，後尾唔知點解後尾我又係咪撤銷咗？因為我唔係好識啊。我平時咧只係睇你直播，我連線都第一次係我男朋友叫我連上嚟，所以可能有啲咩咯。你係玉珠啊，我叫你玉珠啊。阿貴啊，阿玉珠連咗上嚟啦，你有咩嘢好傾啊？你話阿玉珠欺騙你啊？玉珠你咪欺騙咗佢玉珠？我欺騙佢乜嘢先得㗎？佢上咗嚟啦。阿貴啊，你出聲㗎。佢上咗嚟啦，我仲想話問阿小燕姐，見到阿貴未？係佢叫我連上嚟嘅，佢話我佢喎，我都唔知邊度佢。講真啦，小燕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已經俾佢搞咗好多次啊，已經搞到話而家我 BB 都有埋啦，佢仲喺度質疑我，話我係騙子。你話我心幾難受啊！真係，我連女人最珍貴嘅嘢都俾咗佢啦，我真係想上嚟阿小燕姐，你幫我評下理，我邊度有佢？咩叫珍貴嘅嘢啊，玉珠？咁起碼一份真感情，同埋一個點講啊？即係反正就係一個女人，我唔識講。哎呀，小月姐姐啊，你好啊，我就係前幾日。我知道你啦，貴，你講㗎咋？
視頻咩？啊，仲話冇呃我？開咩視頻啊？你當初發嗰啲相片俾我啊，咁靚啊，係咪？到同見到你嘅真人啊，就哎呀相差天同地，係嘛？又黑古勒特，咩毛都出晒嚟，又肥又核突，真係嘅。仲話你係86年嘅添，結果我攞到你身份證睇76年嘅，你點解釋啊？咁阿玉珠啊，你係咪呃咗佢啊？嗱，先姐同你講啊，假如你見到我個真人，你覺得貨不對版啊，你可以選擇唔食，係嘛？咁啊，你而家你唔係食部手機喎，你食咗我本人喎，係咪先？我呃你乜嘢先？唔係食咗佢部手機喎，係嘛？阿貴，你話個視頻，我哋點樣，你係同我個真人唔一樣啊嘛，係嘛？咁你到你見到我嗰陣時，喂你。講句最真一句，你係屌個人，你唔係屌部手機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喺度見到個人唔啱嘅話，你可以唔食嘅，選擇啱唔啱啊？我問你啊，貴，你仲好意思講喎，真係。我而家問你啊，貴，你點解唔食咗部手機啊？當時咁你發嚟嗰啲相片、啲照片啊，同啲視頻係咪？就冇俾我見你個面。係咪？其他你嘅身體啊，又整嗰啲咩美白啊，又瘦身啊啲咁嚟欺騙我啊，我咧花咗3000幾蚊包你來回嘅住宿路費樣樣啊！見到你咧真係，我見你仲好啊，見到你變得黑到我暈啊，真係！你黑毛鼻毛乜都出晒嚟，真係黑古勒特又肥，硬慘嘅，真係講到。咁你食？咁你食得落？而家你喺度猛咁選我，我咁樣乜你細佬係嘛？你細佬舒服咗啦啊！你又話我全身都係毛啦啊，黑古勒特啦！嗰陣時你仲近係你嘅嚇，我好唔明喎。我諗住我農村人以為只要同你好好過日子都可以啦，我都抵諗啦，係嘛？點知你搞啲歲數相差成10年，你明明係76年，你哋講86年嘅，係嘛？你仲好意思講喎，真係。係呀，嗰個係虛歲啊嘛，係嘛？你話農村人邊一個唔係計虛歲嘅？咁啊講大你好，76、86相差咗幾歲？你真係咁介意咩？阿貴啊，阿貴你又唔啱啦！見到人哋黑咕嚕燉，你都食得落，你當初唔食咪冇事咯。阿貴，我想問你啲嘢，阿貴，你喺張床嗰度，你係咪笠住個麻包袋㗎個頭？戴住副超係啦，冇錯啦，你就有老花，你有老花，跟住對方咧，你又用個麻包袋笠住個頭，咁就算數啦，係咪啊？你講啊！你面對面㗎嘛，同佢。咁菠蘿包你嗰度好嘈啊？咩問題啊？我冇嘈到啊！我冇啊，唔係有啊，你咪電視聲啊！冇啊，我都冇開電視。音樂聲，你講啊！咁你查林，你講啊！咁樣音樂聲啊！冇噃，我冇開電視，又冇開音樂喎。本身咧係咪都想好好過日子，點知你咁樣嚟呃我啊？阿貴好心你唔係死去開個咩啦，咪開個電視啦，連咪連上嚟。冇啊，我呢度冇電視嘅。一個個閉咪睇下邊個啲聲。係啦，唔係我咯，冇電視嘅，頭先閉咗我。啊，真係嘅。哦，嗰隻二鈴啊，嗰隻二鈴。啊，係你。我想問你啊，貴。係你日日喺微信度撩我，日日喺微信度撩我，仲埋掛住我。你就算企喺度做，瞓喺度做，你都係面對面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嗰度好嘈啊，二鈴做乜鬼啊？我呢度好嘈。係啊，有背景音樂聲啊。我呢度冇背景音樂啊，我淨我音樂。靜咗音就冇啦。啊，真係嘅，你蔡玉珠你真係日日咁啊啲微信嚟撩我，日日話講掛住我，啊真係嘅，發嗰啲有你眼成10級嘅嗰啲咩？你有你講，你都冇答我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面對面嗰陣時啊，我真心想揾個本啫。而家冇。你而家講啊，貴，你哋作死啊，阿貴啊，人哋都問你啦，人哋阿玉珠都問你啦。啊！你阿玉珠，你啱先講乜嘢我都忘記咗咯。你做咩唔食個手機啊？點解你食咗佢咁核突都？咁係咯，係咪先？我有冇講錯，小娟姐你話？
係嘛？你話佢喺我個視頻號喺我個真人貨不對版，咁你話我個手機呃咗你啊？咁我本人冇呃你啦啩？當你睇到唔係自己嗰碟菜，都唔係自己想食嗰啲菜嘅時候，你點解要夾硬食啊？嚇！而家反過嚟話我呃佢。咁我幾廿歲啦，我都想揾個人好好過日子，屋企又催婚，係咪？咁我都諗住啊，忍住下你啦，係嘛？唔好扯咁多先啦。忍住啊！阿貴而家條女有咗啦，點解決啊？阿貴，阿真唔係阿貴啊！你話忍住下佢，你咁你都貴你得到啦，你講，你未做老豆就做阿爺啦，你得係啊，好好奇啊！你成日話阿個頸阿豬呃你，咁佢呃你啲乜啫？咁呃你啲乜啫？又話叫我去佢嗰邊屋企睇睇係嘛？咁去到咧開到房，當晚開到房，又冇帶我去佢屋企，你知唔知啊？又冇帶我去佢屋企，又帶個孫出嚟，問我攞300蚊個利是錢嘅，問我係咪呃我啊？又話有嚼咗人哋啦，你都已經知道佢做阿嫲定做婆婆噶啦，咁你都嚼佢咯。你冇理由嚼一次係有小西瓜㗎，咁人哋有咗。係，玉珠，我聽住你講。我問你啊，你做咩帶個孫出去問佢攞300蚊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小燕姐真係我唔係呃佢嘅，係嘛？如果我要呃佢啊，我點止呃佢300蚊咁鬼少啊？嗰隻咁嘅縮骨兼突柒嘅男人真係講真，抵佢啊！40歲仲未揾到女人啊！真係，我叫佢過嚟係嘛，就諗住佢先接觸下我屋企一部分人先，咁啊帶個孫俾佢接觸下，睇下我個孫中唔中意佢先。首先啊，如果我個孫都唔中意佢，咁你叫我點樣同兩個仔講啊？係嘛？等佢有個心理準備啊嘛。玉珠，你一步一步嚟啊嘛。玉珠，你唔啱啊！你應該帶埋你個孫同埋你個仔出嚟，跟住咩話叫聲老豆啊，叫聲阿爺啊咁啊。發瘟嘅你要帶埋新抱喎。係嘛？咁你話我只不過諗住一步一步嚟先，帶個孫出嚟俾佢見下面，然之後再同個仔商量下，咁係一步一步嚟噶嘛。咁我同你咁心急做乜嘢啊？我同你之間使要同你嘅仔商量咩嚇？咁梗係要㗎。要嘅。咁你又搞我老豆都未做，我就做阿爺啦。咁啱好咯，係咪？阿貴，我問你阿貴，貴啊，我問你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40咯。 ？40歲，咁你有冇車啊？有冇樓啊？有車又有樓啊？咁你而家你阿媽催婚，係咪？係摩托車。有嘅喎。咁你嗰層樓係咩樓啊？唔係神台樓啊1萬高大屋。即係咩啊？哦，咩意思啊？係咪三步到神前啊？咩叫1萬高大屋啊？咩意思啊？有冇田有冇地啊？有冇荔枝機啊？咩嚟㗎？三步到神前啊？算係咪啊？係農村嘅別墅啦。哦，泥場嘅定係水泥？係咪嘅姐姐？你有冇去過啊？玉珠，你有冇去過啊？係啊，係。反正就係我哋村冇人貼瓷磚嘅，就我屋企貼咗瓷磚。阿貴啊，咁你屋企啲屋頂係瓦頂嘅定係呢咁樣嘅水泥頂嘅？一層。瓦頂嘅定係水泥頂嘅屋頂？瓦片嘅定係水泥？貴有瓦，琉璃瓦。玉珠啊，你去過佢屋企係嘛？咪就係嗰一層樓咯，咁巴閉咯。平房係咪啊？仲搭有啲星鐵棚。唉，嗰啲咁啊鐵棚啊，唉，紅磚哦，我知啦。阿貴，你係1分還是2分㗎？冇結過婚。我都未結過婚，我就1分嘅。哦，咁你未結過婚㗎？咁你真係又蝕底啲喎，真係。咁你真係蝕底啲喎，你未結婚真係。咁蝕底都冇辦法㗎，有時又依家啲女人又即係佢又難娶又乜嘢。好啦，解決問題啦。你而家咧，咁人哋有咗喎，咁你而家點處置佢啊？做老豆咯喎，恭喜喎！係咯。咁呢個方面咧係咪？
第一要佢去檢查是否係有咗我出呢啲錢啊。哇，你好大方啊！如果係我嘅，我就會負責到底，係咪？哇！咁你同唔同佢結婚啊？如果唔係我嘅，因為佢阿媽病咗嗰次咧，我借咗2皮嘢俾佢嘅，其他嗰啲食宿啊、咩住宿嗰啲乜嘢，我都冇問佢攞啦。我要問佢攞翻嗰2皮嘢翻俾我得啦。如果嗰個 BB 唔係我嘅話，係唔係有咗嘅係我嘅話，我就要求佢俾翻嗰2皮嘢我，其他食宿用咗嗰啲錢我唔問啦。啊！咁如果係你佢都幾正常㗎，係咪啊？你哋聽聽，咁其實佢嘅要求都好正常嘅，阿貴嘅要求。即係如果個 BB 係佢，佢就要就娶嘅嗬，係咪啊？係，如果係檢查出嚟係有咗嘅，係我嘅，我就娶佢。咁好正常喎。好正常嘅喎，玉珠，你啊，玉珠你點樣啊？因為佢如果唔係嘅情況下咧，佢一定要俾翻嗰2皮嘢我，其他食咗個幾大千嗰啲我唔問佢攞啦。嗱，玉珠，係阿貴啊，講得啱喎。嗱，佢係好大度喎，覺得係啊，唔係啲偏執嘅人嚟㗎。係啊，好合理啊！係啊，咁你有冇呃佢啊，玉珠？如果我懷嘅唔係你嘅，係邊個啊？我哋喺從網上傾到見面係嘛？哇，次次都同你打真軍㗎。你知唔好扯咁多啦，你心中冇數㗎嚇。哇，嗰啲乜嘢嚇？我咁同你講啊，冇扯咁多啦。你等等嘅主人，你等等我先啦。你話你次次都同佢打真軍嘅？梗係啦，唔係佢係邊個啫？而家我有咗啦，係嘛？我仲未問佢攞打胎費啊！佢居然問我攞翻2萬蚊啊！講真啦，而家2萬蚊啊，喺佛山啊，算係乜嘢錢嚟啊？姐姐你唔好講呢度人啊！玉珠，你聽我講，玉珠，咁啊，佢話如果個 BB 係佢嘅，佢就要就娶咗你，你嫁唔嫁？係咯去驗。咁呢啲都要睇下我2個仔2個新抱嘅意見先得㗎。乜嘢攞嚟搞嘅你？你係咪真係有咗個玉珠？係啊，但係呢排我屋企好鬼多事啊！我媽病咗啊，我幾姊妹輪流去睇，要服侍佢。跟住我我個細新抱又準備生啦。你話？哦，咁我知啦。我哋商量下我屋企嘅事，我都未搞掂啊！嗱，其實咧好簡單啊，真係姐姐你件事就係、你啱啱講到一樣嘢，即係個個人都問你，喂嗱，如果呢個小朋友咧係阿貴嘅，人哋話娶你啦，你制唔制？你又話要問個仔，又話要問個新抱，其實我話俾你知，你到頭來咧都唔會同阿貴去結婚嘅，你無非咧你就唔知諗住喺阿貴身上掠啲乜嘢嘅啫。阿貴，我話俾你聽，嗱。你咧自己去諗啦，呢個女人咧就估計唔會同你去結婚啊，或者點樣嘅。佢啱啱都講到話要打胎啦，仲要問你攞打胎費啦，咁你自己去諗呢一樣嘢啦。另外，我話俾你聽，阿貴去考慮呢個問題，話要驗你係咪真係有咗係好合理嘅喎，仲要驗埋係咪佢嘅都好合情合理嘅喎，好正常。係咪可以去驗啊，冇問題啊。同埋我問題嘅係你自己嗱，你講到話要一齊或者點要問個仔問個新抱，咁你同呢個哥哥仔啊去傾偈啊，去見面嗰陣有冇問過個仔啊？有冇話阿仔，我想揾個男人去拍拖啊，成家得唔得啊？咁樣你有冇問過啊？要問埋佢個孫。打針嘅時候，阿嫲去打針啦。係啦，問埋佢個孫。係啊，你有冇問過啊？嗰啲唔同㗎嘛，結婚係大事。有冇問過啊？結婚係大我事終於明白嚟㗎嘛，係先啦，咪啊玉？珠，唔係唔好嘈。我終於明白先，玉珠連上嚟話我俾咗最珍貴嘅嘢俾佢，我終於知道係咩係佢嘅絕經期。作死啊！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你我嘅青春期，我哋冇喺埋一齊。個絕經期，錯過咗青春期，冇錯過絕經期咁啊！你點樣？你係咪咁嘅意思，玉珠？我之前呢，我真係以為佢有啲錢嘅，點不知去到佢嗰度，有一間爛鬼茅屋咁樣，係嘛？哇，話晒我都係佛山㗎，係嘛？講真啦，如果我肯同佢結婚，咁佢又俾到啲咩我啫？佢有咩保障俾到我？阿貴，你有乜嘢俾佢？阿伯貴，你都人咗個仔啊，仲冇保住啊？你有個仔啦，又有孫啦，使要
到啊？有咩你仔俾佢養你㗎。係咪？我有咩俾佢？你有咩嘢俾佢啊？貴啊，你講啊，你有咩俾佢？好，首先啊，我個真心已經係出咗嚟啦，係咪？佢阿媽病咗，我真正我就轉咗兩皮嘢俾佢，係咪先？啊，咁呢啲係我嘅誠心誠意啦，係嘛？咁我哋要交往落去嘅話，佢咧成日都話以呢個同佢仔商量啊，要唔要同我合口啊？要乜嘢啊？咁。我同佢嘅事喎，使乜同佢仔商量咧？咁佢有仔，佢仔成年大個噶啦嘛，佢幾廿歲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東扯西扯，東扯西扯，佢就有心唔想同我一齊嘅，佢就有心嘅，佢就特登嚟呃我嘅。咁你有冇心啊，玉珠啊？所以我就上嚟咧，就係講叫小段姐姐幫我處理下，幫我玉珠，你到底有冇心噶？貴有心嘅，貴有心嘅真係。我想問啊，我係有心，但我都話啦，你要俾啲時間我係嘛？我翻去同啲仔商量。我有車又有樓，唔係俾時間要幾耐時間啊？見哎呀，你乜鬼嘢車？你部爛鬼單車？墮嘅，我同你講啊，人哋摩托車啊，即係電雞咯。佢比我仲要威水啊！佢有摩托車，我得台爛鬼電雞咋。你講我鼻涕都你嗰陣時爆晒。借2萬蚊，你嗰陣時嗰2萬蚊咧，佢係同你借㗎，還是你真心俾佢㗎？佢話佢阿媽病咗，需要急使錢啊，揾人照顧，又要揾個保姆照顧佢，先真正嘅得閒同我見面咁樣嚟誘惑我嘅。咁我咪轉俾佢咯。咁即係你自己真心轉俾佢，就唔係去問你借嘅。咁佢都講到咁急落，因為當時咧我哋喺視頻嗰度傾偈，佢成日就撩我乜嘢嘅。當時咧佢就喺視頻嗰度，佢又光光豬，我又光光豬咁樣望過去，私人終身嘅人就個隻啦。哎呀，就呢個人啦，黑古勒特啊，肥又核突，呢個就係佢啦。得啦，我問一問阿朱先，阿朱啊，你而家有咗幾多個月啊？有3個月咯。有咗3個月，咁我好想問你啊，你哋有咗3個月，咁你哋見咗幾多次面啊？見面到而家係幾耐啦？有半年啦，真係插都唔知插咗幾多次啦，已經係嘛？問你攞兩皮嘢啊！咁你而家3個月啊嘛，咁你正常嚟講，你3個月啊要去產咩檢入黨噶咯喎，咁你有冇個檢查證明俾個哥哥睇啊？梗係有啦，佢唔信啫嘛，一日喺度講住嗰2萬蚊，哎呀，我陪佢半年啦，係嘛？2萬蚊好多咩？咁我仲想問你啦，你半年你話2萬蚊啊，咁你又話3個月啦，又話你諗住個 BB 你係要定唔要啊？我自己都喺度諗緊咯，就係。咁問題你啱啱講咗話又要打咩胎咩肺嘅喎？俾其他人評論先。蔡玉珠，你聽我講呀，蔡玉珠，你聽我講，你今日你老老實實，真係老老實實，你去做下鑑定下係咪我嘅先。如果係我嘅，該結婚就該結婚，該負責任就負責任。如果唔係我嘅話咧，你2萬蚊你1分都唔少，一個崩都唔可以少。我2皮嘢要還清俾我。點啊嗱，姐姐阿貴係其實阿貴係同你想過日子㗎，阿玉珠。我都知，咁我都話叫佢俾啲時間我咯。你幾多啊？咁你個肚大㗎咯喎，你要唔要生先？係咯。嗱，不如咁樣啦，就嚟過年啦，大家俾大家嘅時間，過咗年初3、年初4，大家就再決定啦，好嘛？擇嘅日子初4。咩過年啊？佢個肚頂唔住㗎咯喎，你咪偷蛋嚟生喎。咁咪啊，到時咩證據都冇係嘛？證咩個鬼啊？句啊！阿玉珠，你到底你願唔願意生啊？玉珠啊？佢唔會打㗎。好難講啊！佢50歲啦。阿玉係啊。我76咯，我咪76年即係而家26年，明76年嚟講係86年，真係。即係幾多歲啊？50歲啊，大佬。49啊，未夠50啊。50啦，你計下，屌！未生日嘛？你計佢。係未你幫我計下，你計下2026年。
乜嘢啊？咁樣啦，嗱阿朱，我問你一個題啦，朱姐啊，阿朱茵，啊，朱姐啊，人哋大到人哋個老仲大過你個老母啊！阿朱姐，蔡玉珠，佢個名叫蔡玉珠。嗱得啦，冇問題啦，阿翠玉珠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嗱，蔡玉珠啊，唔係翠玉，係蔡玉。蔡玉啊，翠玉。翠玉玩添喎，真係。阿朱姐，我知食到你舐脷啦，翠玉你話。咁樣啊，嗱，你去證明咗你呢個 BB 咧就係阿呢個哥哥嘅，咁阿哥哥咧就諗住同你去成親，咁樣。阿貴咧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如果你願意同佢去成親嘅話，你嗰度禮金啊收幾多咧？我想問你。咁你知啦，廣東嘅禮金係全國最低㗎啦。問題係，我驚佢個禮金都知俾唔俾得起啊！成日話嗰2萬蚊，嗰2萬蚊幾多啊？幾多啊？68000咯。唔係喎，廣東唔係3萬幾嗎？咁一度地方唔同㗎嘛。又唔同啊，唔同啊，我估計佢6萬幾佢俾唔起啊！6萬幾好多咩？朱茵姐咁你想姐，點啊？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？朱茵姐姐，係你做咩啊哥哥真係嘅。可唔可以俾我講兩句啊？啊，你講啊，好啊，你講啊， 68000你俾唔起，話我想金邊？唔係啊，玉珠啊，玉珠你聽聽先，你睇睇阿貴點先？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。反正咁啊，直播你講乜嘢啊？倒數第一咪聽唔到你講嘢啊？直播間我都聽咗好耐，啲人咧一開就開咗10幾歲，咁嗰個阿貴咧，我真係醒佢，即係人間清醒啦，即係呢2萬蚊肯定係攞得翻嘅，即係講呢件事嘅，大家都要俾個清晰一個指導俾佢，冇喺度就係嗰啲嘢，即係毛子叔叔都會幫佢攞翻嘅。呢啲係好正確嘅，如果需要幫忙嘅可以揾我啦。你邊個嚟？即係講你冇話邊個啦，咁你哋之間大家個都有腦。點揾你啊？你匿名嘅，我都唔知你邊個嚟。咁呢個有腦噶嘛？諗都諗得到佢嗰件事係扯係乜嘢啊？唔係喎，而家阿貴係想同佢過日子喎，唔係想話貴人哋阿貴想結婚啊，貴。係啊，唔係想追。你以為咁容易揾嘅而家女人？我講句啊，等我嚟講句啊。平常姐姐，你好，菠蘿巴拿姐姐，姐姐嗱，我同你講句，你可以同你仔同新抱商量，但係而家你個肚已經3個幾月啦，係嘛？咁嘅情況下，你要唔要你馬上要作出決定？好啦，而家人哋阿貴話要去驗下係咪佢嘅，亦都好正常。咁你咪使乜呢個咩啫？啊，落咗播之後揀個呢個星期去咪得咯？係啊，去佛山啊。驗啫嘛，驗下個肚係咪佢嘅，好易驗到去禪醫咪得啦，禪醫啊，姐姐你嗰邊咪有個叫禪醫嘅咩？佢加好就驗到噶啦，係嘛？新抱佢加好可以驗啦，佢而家驗到係咪？唔得啊，4個月先可以啊，羊水穿刺。3個零月啊，3個半月可以啦。講好，我唔使3個月就驗到噶啦。嗱，姐姐仲有，如果驗到係阿貴嘅，人哋阿貴肯同你結婚。好啦，講到禮金方面咧，我就想問你，姐姐你娶咗2個新抱係嘛？係啊。咁你2個新抱，你每一個新抱俾幾多禮金啊？都係6萬㗎。你係邊度啊？廣東？佛山咯。哦，佛山。咁你2個新抱6萬，好正。生你咁多年，佢個虛歲都冇虛到10年啦，姐姐。你虛咗10年嘅虛歲，真係阿二令還是解你絕經㗎，哥哥同你嗰陣成日陪你度過個更年期嘅咋，你仲收還6萬把？姐姐，嗱好咯，大家憑良心講嘢啦，大家憑良心講嘢，唔好講乜嘢。以你而家，你呢個段係黃昏戀，姐姐，你仲人收人6萬8，你仲有好唔好意思啊，姐姐？我唔係話你傷金邊，即係我意思，你同阿貴係過日子，係咪？咁禮金方面阿貴係要俾嘅，以我哋咁嘅，我哋呢啲年齡咧，收禮金係咁以就得啦，姐姐，只要你有心同佢過日子，啱唔啱，姐姐？姐姐，係，你覺得諗好啦，仲有一樣嘢，姐姐，如果你而家偷偷摸摸
夾咗個西瓜之後，阿貴可以去揾毛子叔叔啊，再去加呢個咩某院可以追討翻呢2萬蚊。嗰陣時你仔又知心抱又知何苦咧，好醜嘅姐姐。而家同阿貴兩個商量去驗下係咪佢嘅個肚。好啦，如果真係佢嘅，你話我唔要，個年紀咁大，我可以同你過日子，睇下貴點。但係貴都係諗住要做老豆嘅。阿貴啊，你想做我老豆嘛？想啊，發夢都想啊。嗱，姐姐而家嗱，貴其實你已經可以做阿爺噶啦，貴。唔係，嗱唔係，而家主唔係阿貴問題，姐姐。如果你要呢個 B 係阿貴嘅，咁我就希望你哋一家3口幸幸福福過落去。如果你諗住打算唔要呢個 B 嘅，我覺得你呢2萬蚊你要俾翻阿貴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好醜。阿貴可以去報369，可以去某院，一到去某院369，你真係醜到冇褲。一咩家3口啊？阿玉珠有2個仔嘅，仲有孫嘅。我唔計嗰啲啦，人哋阿貴講嘅，以阿貴嚟講啊，以佢肚嗰個先係貴啫嘛，嗰啲唔係阿貴嘅。唔係阿貴咯，你坐接納人哋嘅後底啦，即係繼子㗎。人哋繼子都咁大，唔使你接納啦。嗱，姐姐嗱，大家幾廿歲，我比你大，我比你真係大足10年啊！你真係虛歲10年，我實際年齡大過你10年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唔好欺負老實人，如果你真係唔搞嘅，我會教阿貴第一揾369，第二去某院嗰陣時，你真係醜到冇褲着，真係阿玉珠，你係點諗嘅玉珠？嗱，我想問你，我咧我一定會去驗啊！而且呢個 B 咧就絕對係佢嘅。咁我自己做乜嘢我自己知㗎，係咪先？係，姐姐，我而家就問你，如果當你唔要呢個 B 嗰陣時，你可以唔要呢個 B， 但係人哋如果係阿貴亦都有權要呢個 B。好啦，當你兩個協商唔到嘅情況下，係咪一拍兩散？如果一拍兩散嘅情況下，你要俾翻呢2皮嘢人哋。如果點諗㗎？阿邊個？你點諗㗎？其實你講下先得㗎，玉珠。我講下我，因為呢個姐姐一直都喺度講，所以我插唔到口啊。你講啊，你講，唔好意思，你講。我話我會去驗呢個 B 就肯定係佢嘅，咁我都話啦，俾一啲時間我會同我2個仔商量。如果假如佢哋能夠接受到佢，咁我肯定會同佢結婚啦，係咪先？好，講到你話68000，我覺得68000一啲都唔多。哦，而家係咩經濟啊？首先我哋都唔好講呢個彩禮先，你又講到嗰2萬蚊，你話邊一你諗下，去邊度食飯？食完飯唔使埋單㗎？喂，話晒我點樣？我紅咗佢半年喎，有啲嘢唔係白食㗎，係咪先？你呢2萬蚊仲要係你自己甘心情願自願，你聽我講，俾我媽。嗱，唔係白食嘅問題，你食咗阿貴啊，你明唔明啊？阿玉珠啊，你食咗阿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佢食咗我先㗎，咁呢啲係嘛？食飯你食咗佢啊！你食咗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阿玉珠，而且你50歲啊，人哋係時候聲喐啊，人哋細你10年啊，姐姐。係啊，你慳啲啦，佢真係。姐姐，我講一個重要問題，如果你話你陪咗佢半年，食飯都要俾錢，你即係當你自己係賣啊？即係呢半年你係買賣關係啦，係咪啊？人哋係衝住結婚嘅目的，人哋係衝住結婚嘅目的係當佢係外母咁嚟孝順，但係你而家你唔同人哋喎，一定要68000喎，姐姐。有時啲嘢幾廿歲，我唔想講啲説話咁 hurt 你。你嘅新抱值68000啫，我哋幾廿歲係咁以攞翻1零2萬蚊禮金咪算咯，姐姐。講真嗰句啦，下你個樣要68000，真係。係啦，咁你又醒？嗱，你講句，小圓等我嚟講，我忍唔住，你有冇話唔同佢？唔好嘈住，等我嚟講，姐姐。我一講起我個樣我就把幾火噶啦。我唔講你個樣，姐姐。哇，你細佬先個樣，嗱，姐姐我同你講，姐姐唔好講個樣，我哋講我哋嘅身體。你老母你隻膀已經又巢又盛咧，仲68000，我真係唔想咁難聽，姐姐。點解咩？反正我食得落晒啦，嗰2個電飯煲都抌啦，仲學人68000。你新抱嗰2個電飯煲啊，挺到乜嘢咁？你2個電飯煲啊，冚到落晒褲頭，仲68000。又唔係一樣係女人。我唔想嚟講你嘅姐姐。
我都話我唔想咁難聽咯，有心過日子，1零2萬蚊咪查咋咯，姐姐。我驚1零2萬蚊都俾唔起啊！嗱，我插句口啊，我哋呢度講講書，你又咁奄尖，又咁多嘢講，其實講真嗰句咧，就好似我啱啱開頭講嘅，你都冇諗住同阿個哥哥去過人世啊。咁你諗住點樣㗎？你諗住幾多㗎？直播間嘅人？等我同個仔商量下先。其實講真嗰句咧，你話去商量下，我好明顯，我話俾你知，當你發現嘅時候，你就應該同個仔講，喂嗱，我同呢個點點點嘅，係嘛？我去見面，我同阿貴見面嘅時候，我應該同我個仔講嘅呢樣嘢，你都話啦。咁點解你唔去見你個仔，唔同你個仔講？嗱，你睇睇，你而家行價幾多好唔好？睇下嗰個阿玉珠啊嗱，行咩價啫？小遠佢都做阿嫲啦，行價生2件啦。行價，你以為好似我哋呢啲咁樣未嫁過嘅咁啊講行價啫，小遠。你睇所以我都話啦，以佢咁嘅年齡，1零2萬蚊咪查就咯。嗱，姐姐，如果你到最後尾都仲係唔同人結婚嘅，阿貴你再連上嚟，我教你點追翻佢，我教佢點樣騙乜嘢婚。姐姐，如果阿貴去到揾369同佢埋某院。你真係千年道行一朝喪啊！幾廿歲，成個佛山都知道你隻老坑婆啊，去騙人哋攞隻咁樣嘅又巢又剩嘅西去人哋嘅後生仔嘅錢，你好意思咩？你個仔同個新抱都冇面啦，姐姐。聽佢口音應該係禪城嘅，係咪你嗰邊嘅新抱仔？我南海嘅。哦，你南海啊？仲要話而家68000係，你新抱可以68000。講句唔好聽，姐姐有1萬蚊俾你啊！你都執到啦，你嗰隻蚌啊巢晒皮變晒色噶啦！唉，嗰2個煲電飯煲啊，仔食啦咁啊，喺前面嘅拋喺後邊食到噶啦！我唔想講到咁難聽噶啦，係啊講咁難聽。我講啊，我老公啊走咗20年啦，我真係啊20年啦，守身如玉啊！你講守身如玉嘅姐姐。你關翻你紅海嘅我20年冇開過齋啦。你講啦，有冇人咪話唔肯紅海係嘛？我肯紅海啦，佢喺度到處唱。既然我咁肉酸啊，你何必要食啊？我都話我唔明你當時點唔嘔翻出嚟㗎？而家又成日講住2萬蚊。我騙咩婚啊？我想問阿菠蘿同你新抱仔，你哋認唔認同呢個姐姐係慣犯呢？應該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好難講。即係玉珠，我想問你啊，你同佢半年咧，其實阿貴對你好唔好㗎？過得去啦。啊？你叫我做咩小月？唔係，我問阿玉珠啊，你同佢半年啊，其實阿貴對你好唔好㗎？過得去咯，咁啊！你話出去食飯啊、開房啊，咁啊肯定係佢俾錢啦。但係你話係嘛？俾2萬蚊我，不過等我媽係嘛請下護工啊之類嗰啲。而家唔好講嗰2萬蚊事，而家咧嗱，阿貴都講得好明確啦。你驗咗，如果係佢嘅，佢係奔住同你結婚嘅，你又喺度左下扭下右下扭下右下咁樣，咁你咁樣講落去，講到今晚3點鐘，你都未講得到嘅喎。其實爸爸，我同你講啦，我直接挑出個女人㗎啦。個女人咧就肯定唔會生。呢個男嘅咧好簡單嘅啫，攞翻嗰2皮嘢就係咁先啦，算㗎啦。個女人咧就唔想攞嗰2皮嘢，其實講嚟講去，個女人係冇聽過咁多次就係嗰2皮嘢啊。佢講咗咁多次就係2皮嘢，一講到話要結婚，話要問個仔或者問個新抱，呢啲就推搪嘅技巧。聽啊明啦。新抱仔我都話慣犯咯。你點樣啊，姐姐？你不如嫁咗俾阿貴佢啦，姐姐。阿玉珠啊，我68000都俾唔起佢彩禮，我仲嫁俾佢，跟住我咁樣。咁3單已經變晒色啦，巢晒皮啦，仲6萬。咁你點樣啊？阿玉珠啊？俾面你啦。唔係，等等，我講句嘢。嗱，因為咁樣啦，我豪啲啦，我贊助阿貴，我出夠7萬，你嫁俾阿貴啦，我代阿貴出禮金。你嫁唔嫁俾阿貴啊？嫁，點解唔嫁啫？講嫁咪得佢代佢出禮金喎。你要得嘅喎，但係前提底下你要先驗咗係咪阿貴先喎？係一定要檢查，驗咗係咪我先，唔係講咁你點樣啊？
新抱，咁你我要見咗係阿等等啊，奶奶等等，你話仲要生埋出嚟喎你話聽到嗱，我願意去幫阿貴出呢份禮金嘅情況底下，你唔使問下個仔，唔使問下個新抱噶啦。啊？你將錢轉咗過嚟先啦。點解要將錢轉咗俾你先啊？傻嘅咩叫流程啊？你嘈咗兩個新抱，呢啲嘅流程你冇理由唔識㗎。喂，我又唔明啊！你同佢39唔識七，你點解會代佢俾彩禮咧嚇？有咩問題啊？有咩問題啫？人哋錢多咯。我你到底點嘅姐姐？你要唔要同阿貴成親啊？你收錢過嚟先係嘛？因為你咁樣講，我唔信啦。咁你要唔要同阿貴成親？你要嘅話咧，我就雙封利是；你唔要嘅話咧，你就賠翻一部分啦。佢有咗 BB 啊，打胎都要嘅，大佬。點知係真定假啫？小圓，係咪咁你要阿貴 check 下先得喎。如果真先係喎，如果唔係阿貴真係冇錢嘅陰公，開摩托車嘅咋。唉，小遠佢都借兩皮嘢俾佢個梗阿豬姐個老母啊，當打平啊係啦。點啊？姐姐俾翻萬啦，姐姐，誒俾翻半啦。係咯，大家打平阿啦。貴點啊？阿俾翻萬你得唔得啊？貴俾翻萬，大家打平啦。唉，得啦，我俾翻一萬你啦。哎呀，買手你啦阿貴呢個人要唔要都算啦，貪錢㗎又係。佢走咗落去啊！啱先佢話俾翻萬蚊你，你走去私聊佢睇下點樣好貴。係啦，私聊佢啦，個女人唔會同你結婚嘅。我私聊佢，佢話俾翻萬，我私聊下佢先啊。係啦，攞翻萬蚊算啦。你睇下啦，如果真係你個仔嘅，冇辦法嘅阿貴。我啱啱都話幫阿貴出個禮金，佢要我先轉錢俾佢，神嘅憑乜嘢啊？好鹹新抱濕嚟講，假懷孕嘅咋佢，假懷孕嘅啦，我都話慣犯嚟㗎啦，唉。假懷孕係唔會啩？誒，好難講，咩人都有。你講啊，小圓，如果佢真係會係咁，佢真有咗會係咁。 50歲咁容易懷咗啊！你好難講啊！你冇絕經嘅，你冇懷啊！有啲人有嘅。好啦，可能我嗰陣絕咗經都唔定啊！咁講嗱，我放你落去阿貴加油啊！有啦，分紅分咗。整首歌俾你聽聽啊你。好啦，小圓，我落咪啦。多謝晒，多謝。食飯未啊，新抱仔，快啲落去食飯，新抱仔，好食飯啊！拜拜，小圓。多謝晒菠蘿包。我落咪啦。係好感謝你哋，非常之感謝直播間嘅朋友仔吓。我介紹一下。